今日開始，你嘅編號係1161。Yes sir。你將會派去慈雲山差館。係。重案組。Thank you sir。對面嘅 LPD。LPD。Lost Property Department，即係失物認領部。Yes sir。你有冇拖拍？冇 madam，係咪好介紹 madam？我想你介紹咋，你又問翻我。不過對面重案組個阿頭幾好㗎。唔好發姣，繼續做嘢。Yes madam。新嚟㗎，個拳頭。試下佢。好，方便啊？唔係喺度，叫女女入嚟啊。PC 1166。Yes sir。我哋睇過你嘅 file，你個底都算幾乾淨，冇乜做過嘢，生面口，屋企冇人要你養，亦都冇人養你，你冇兄弟姊妹，冇親戚，冇朋友，冇拍過拖，連狗都冇一隻，加上你又養生得忠忠直直，但有幾分蠢蠢地。好簡單，你一個女侍應，我哋係偷聽目標人物交易嘅內容，一間你擺支劇就喺台面度 understand。为什么不打电话给我呢？我哋分咗手，做咩要打俾你？我可没接受要和你分手。我話分手就分手，唔理你接唔接受，明唔明啊？多謝。長我呢班拎翻嚟啦喂！死白貨，左跑左死。有冇票上？冇事，最靚啊你！聽日嚟揾你啊！阿樹總有啲朋友插隻手入身後，仲要兩個網。冇啊！我拉屎俾隻蚊煎口都得蚊爛，伸手入去拗又驚啲熟人見到，尷尬噶嘛。總之有錢齊就揾咯。我唔要呢啲污糟錢。喂，你笑我啊？哦，唔係啊，笑啲白痴嘢。sorry。仲笑我白痴添？唔係笑你白痴，唔好意思，美傑哥，sorry，OK。阿大啊，夠鐘去波咯。我哋估計唔到呢個任務嘅危險性，我哋希望你自願繼續接觸目標人物。服務市民喺我志願上。Good。我要求頒翻個英勇勳章俾我上。冇問題。仲有半山4000尺警察宿舍上。不過。仲有終身免交稅同埋可以警察部幫我出一本自尊鼓勵一下年輕人上。小德做咩啊？我諗住請你食飯，多謝你尋日。唔使客氣啦，我唔食啦。揸券一定要食。我哋食乜嘢啊？有菜加藍心。會加多個中央。多謝晒。券啊，佢上扣了，收扣啦，掟佢啊，冧佢啊，掂佢啊！你點樣問人咁多嘢啫？我話俾你知啊，我有男朋友㗎，你揾食行遠啲啊！男朋友，今餐飯台同你食咧就純粹社交人頭嚇。呢壇嘢啊，飲飽食醉之後咧就以後各行各路。你而家撞到我就千祈唔好叫我。掂佢，溝佢啦！喂，劍雄哥啊！係啊，你估下我而家邊度食飯？
嗰件咧？我講我今次你唔做雞，我邊有錢還租班平數？邊有本過大海啊？你聾還聾啦，你聽唔清楚可以讀順噶嘛？紅哥，你做邊行？我本身係做鴨嘅，你知啦，做嗰行業嗰行，本地文叫退休環遊世界。而家做住姑爺仔食下軟飯先啦，佢嗰幾皮嘅積蓄都俾我呃晒啦，我明工佢出嚟做住雞先啦。我借啲錢俾你還錢，好喎，有先生。兩球啊！我叫雞啦。我諗你以後要帶眼識人。冇嘢啊嘛，俾兩球幾人叫雞。女仔食軟飯係嘛？好啦，我同你傾喎，好啊，你話我冇打我啊，我不同埋冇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幾多落啲嘅？係啊。可能中